邊即係好多老闆啦、富豪富豪住嘅地方即係唔係一般嘅成功人士住得到嘅。咁琴日我哋上去太平山咧，就係前面李錦記後邊啦。見到李錦記嗰個表丁喎，李錦記後邊咧就係琴日我哋上去嗰個太平山。依家我哋就穿過即係唔需要爬山㗎啦，我哋穿過有隧道嘅太平山腳有隧道我哋穿過隧道過去就好快。咁嗰邊咧就睇到以前嗰個香港啦，以前嗰個港口啦，即係疍家人住嗰度。咁依家嘅疍家人咧就多過以前添以前呢度得100幾戶依家咧我哋香港嘅疍家人即係仲係住喺海上高嘅啲漁民咧，仲有25000人25000人呢個係政府公布嘅數字嚟嘅咁我哋香港人口而家將近800萬所以啲25000咧都唔算係多都係算係少嘅漁船咧依家差唔多仲有4300架左右4300架嘅漁船有啲咧就喺唔同嘅漁村啦香港都好多漁村好似有啲離島上高咧都住咗唔少人，好似長洲南丫島大澳嗰啲漁村都好多人嘅。喺呢個香港仔漁村入邊咧，大概都係400架艇到啦，400架艇平時有時去休漁期南海休漁期咧，我哋翻嚟咧都好壯觀㗎400架艇喺嗰個避風塘入邊。平時就冇400架咁多都100-200架都會有。啲船咧一路以嚟都係啲疍家人佢哋住嘅地方啦所以你見到啲船上高咧都有 aircon 嘅我哋又住樓有 aircon， 你住喺船咧都會有 aircon 嘅啲疍家人咧有啲老人家咧就習慣咗住喺船上邊咧，就唔中意住喺樓嘅唔中意上岸就我哋話上樓唔中意住樓所以都係住喺船度。但係啲細佬哥咧好似太多個啦，住唔到就會係政府安排佢哋上樓啦所以喺香港仔嗰邊咧除咗啲富豪喺嗰度住啦，都好多啲係疍家人啲原居民喺嗰度住嘅所以嗰邊都有啲政府樓有啲政府嘅我哋叫廉租屋政府嘅廉租屋喺嗰處但係嗰啲廉租屋咧好多時佢旁邊咧就係豪宅㗎啦即係你冇睇下廉租屋一個月俾幾千蚊租金隔離豪宅咧一個月係俾10萬8萬租金所以咧係相差睇大家地方差唔多，但係價錢相差好遠。所以喺嗰邊咧我哋都會見到啲風水樓嘅一陣間我指俾你睇即係香港呢邊咧真係啲人信風水信到咁緊要嘅，住嘅地方都要係風水樓風水樓咧同呢啲樓係唔同嘅前面嗰度有一個政府總部啦，比較古怪啲嘅嗰個黑色組群嘅成個外牆都係黑色嘅，嗰個政府總部嚟嘅嗰入邊有好多個設計咧，都係啲風水設計嚟嘅一陣間我哋去到避風塘嗰邊咧你見到嗰度有3座新起嘅豪宅嗰啲係風水樓嚟嘅風水樓喺嗰個避風塘入邊咧都會有見到一架船咧係非常之有氣派嘅呢架船可能大家都會聽過叫做珍寶。有冇去過食飯食海鮮珍寶好耐㗎啦，珍寶成1976年1976年開到而家38年㗎啦但係知唔知珍寶嘅老闆係邊個係啦，今次你哋去澳門咧就會可能去佢個賭場嗰度行下何鴻燊Stanley Hall Stanley Hall 何鴻燊咧就係珍寶嘅老闆嚟嘅。咁嗰陣時咧點解會有呢架珍寶咧事關何鴻燊咧燊哥咧燊哥係70年代初咧去澳門嗰度發展喺澳門咧就開賭場嘅佢嗰陣時咧好需要一個叫風水位一個財位收尾咧佢就揾個大師揾個高人幫佢揾個財位但係喺澳門嗰邊咧就揾唔到喺到香港呢邊先揾到香港咧我哋住嗰邊咧叫九龍九龍咧其實呢個名咧就係香港風水嘅佈局嚟㗎。我哋香港嘅風水叫做九龍入海所以你見到香港咁多山咧我哋有九座山咧係代表9條龍9條龍所以香港呢邊咧係特別有靈氣係一個風水寶地嚟嘅收尾咧呢個老闆呢個高人咧就幫Stanley Hall喺香港仔嗰邊咧
即係南區香港仔嗰個淺水灣啊、深水灣啊，嗰度係龍身嚟嘅，一路伸延到咧避風塘嗰邊咧就係龍頭嚟嘅。龍頭就啱啱喺個避風塘嗰度。咁呢個高人幫佢揾到個龍頭位。話俾阿 Stanley Hall 聽，嗰個最好㗎啦。Stanley Hall 馬上咧喺嗰個位起咗架大船，4層高嘅，就係依家嘅珍寶。依家嘅珍寶。香港呢邊咧，我哋有麻雀館牌，就係冇賭牌，冇卡仙路牌。所以咧呢架船咧就唔可以做賭船。所以咧佢當時咧就將呢架船咧做一個海鮮房，食海鮮嘅。你知香港人中意食海鮮啊嘛，所以做咗海鮮房咧生意非常之好。唔淨止香港人去食，啲遊客又走去食。啲第二度嚟啲明星啊、名人啊都走去嗰度食。香港曾經試過呢個女王啊，英女王嚟過香港3次嘅，每一擺咧都走去嗰度食嘅。珍寶珍寶最近咧就李英愛大長今大長今嚟香港做宣傳咧，都特登走去珍寶嗰度食嘅。珍寶咧而家個設計即係嗰個裝潢嗰個設計嗰個咧同以前係一樣嘅，冇改變。雖然咁多年啦，38年啦，但係咧都係金碧輝煌。金碧輝煌所以呢個珍寶咧真係幫呢個 Stanley Hall 咧揾大錢。唔係話珍寶啲海鮮生意幫佢揾大錢，係澳門嘅賭場幫佢揾大錢。揾好多。我都覺得個珍寶呢個位咧就非常非常之好。佢就將珍寶入邊嘅機器拎走晒，唔愛機器啦。珍寶嘅船咧而家係開唔喐㗎，以前開得喐㗎。依家係開唔喐㗎，就停喺度霸佔咗嗰個位㗎啦。所以佢係最早期霸佔嗰個位嘅。所以變咗咧，第二啲船咧想霸佢個位霸唔到。所以而家城中咧唔係話 Stanley Hall 最有錢，仲有好多好大個老闆啊嘛。啲大老闆咧好多都係遊艇嘅，私家嘅遊艇。佢哋都將個遊艇咧擺喺珍寶旁邊。我意思咧就係要食風水要食佢啲財氣食嗰啲財氣所以 Stanley Hall 更加怕架船咧唔喐㗎啦，停喺度機器都走晒。而家直頭維修啱啱最近又維修就留喺嗰個位維修唔會拖去第二度維修。以前早喺10幾20年前咧，嗰時仲會拖去第二度維修。有時咧嚟到珍寶去維修幾日都見唔到但係依家咧唔會架船係唔走停喺嗰個位維修咧，就喺嗰個位維修但係旁邊啲船咧，啲遊艇越停係越多而家咧幾十架。差唔多係圍住個珍寶咧滿晒。所以嗰個位咧係龍頭位，係非常之好嘅。一架船咧即係停喺嗰個位咧，除咗要入會即係嗰附近嗰個位咧係俾一個我哋叫深灣遊艇會咧租借咗嘅。咁你啲船停靠喺嗰度咧係要俾 parking 嘅，俾啲停泊費嘅，一日400蚊，一年10幾萬停架遊艇喺個船。但係咧，佢哋覺得呢個位咧係非常之好，可以幫到佢哋。因擺得遊艇喺嗰度咧，都係做大生意，全部都係做大生意嘅。包括李嘉誠嘅遊艇都係停喺嗰度。一陣間你去到有機會，你見到李嘉誠嘅遊艇咧，你見到嘅話啦，將個號碼記低佢，可能就係呢個 lucky number。每一架遊艇咧都會有個號碼嘅。李嘉誠嗰個係35156，35156。佢旁邊嗰架你先犀利。佢旁邊嗰架咧係煙草大王嘅。香港啲煙咧好貴嘅。我哋呢度好似冇人食煙如果唔係咧，你要睇到香港啲煙咧，一包煙喺 7-Eleven 買最平都50蚊一包。香港啲煙稅好犀利㗎，一包煙入邊咧35蚊係稅嚟㗎，所以政府係唔鼓勵食煙。但係35蚊稅個老闆煙草大王咧都賺好多我都賺10幾蚊所以咧佢啲錢係賺得好多。所以佢架遊艇咧靚過李嘉誠嗰架好多，係過億一架遊艇都過億所以一陣間去到咧，我哋又可以見得到。如果佢唔出海嘅話，城中啲名人咧好似Leon Lai黎明黎明又係有遊艇喺船嘅。黎明嗰啲新聞咧，好少啲記者可以影到佢啲新聞。所以佢每一次咧開 party 咧都係出海嘅。佢哋出海揸船出海嘅。佢哋帶啲好似啲 model 好似佢老婆以前都係 model 嚟㗎，樂基兒所以好多呢啲朋友嘅好似都係出海開 party 所以呢啲記者啲狗仔隊咧跟唔到咁佢個遊艇咧都係擺喺入邊個號碼係36166呢個係Leon Lai嘅
咁啊，盛隆都有遊艇喺度嘅，盛隆咧都係遊艇喺邊咁啊，所以喺嗰度咧，我哋見到好多都係好靚嘅遊艇咁啊，呢啲咧我哋叫係上層社會嘅玩具即係啲人睇完之後咧都覺得哇有個奮鬥心喺度依家我未有，將來我都會有擺架遊艇喺個船咁入到去咧仲有一個漁村嘅個避風塘入邊咧，我哋話呢400幾戶嘅漁民咧就住喺入邊個漁村所以漁村咧同呢個遊艇嘅兩邊係隔開咗嘅，分隔開嘅但係咧喺入邊咧你見到有啲舢板船舢板呢啲舢板船咧都好出名嘅喎，係講緊咧係40-50年前咧喺避風塘嗰度咧有個叫避風塘海鮮咧好出名，依家啲酒樓都有得食㗎，避風塘海鮮尤其喺呢度橋底呢個橋底咧你見到好多招牌寫住避風塘辣蟹係啦，避風塘辣蟹咧都係以前喺嗰度做嘅喺個艇上邊做嘅喺啲舢板上邊做嘅但係後期咧就政府咧收翻啲牌照只係珍寶可以做飲食啲舢板咧就唔可以做所以嗰啲舢板船咧依家咧佢就做咩咧？做遊船河嘅船遊船河嘅船所以一陣間咧你又見到好多啲舢板船嗰處嘅嗰啲舢板船咧就係載啲遊客咧去到嗰邊咧，我哋叫遊呢個避風塘遊呢個避風塘咧都係有名堂嘅喎，我哋叫水上行大運水上行大運咁可以睇到啲咩咧？由呢個碼頭開出咧你會慢慢經過呢個啲有錢佬嘅遊艇會啦你會見到兩旁咧全部都係啲好高級嘅好富貴嘅遊艇啦然之後咧佢就會靠近呢個珍寶嗰架船嗰船咁如果你話喜歡影相嘅話咧，靠近珍寶先至影咧，你會感覺嗰個震撼嗰個程度比你喺岸邊嗰度影咧相差好遠嘅你靠近珍寶好似睇戲，周星馳嗰度食神食神咧嗰陣時，周星馳係坐住架船咧去珍寶嗰度嗰個拍嘅所以咧個靠近嗰個感覺係好震撼然之後咧再慢慢咧開到入去疍家人住嗰個漁村嗰度去行個啷一啷先再翻出嚟所以咧呢個我哋叫水上行大運可以即係我哋叫做沾有啲財氣同埋咧身體健康身體健康都係財富有啲咧話沾下啲財氣咧運氣都會好啲嘅所以香港人咧好相信呢個叫時來運轉你哋信唔信呢個咩時來運轉即係有啲話唔賭唔知自己運氣幾時到好似六合彩香港每一個禮拜咧有300個六合彩頭獎咧最少都500萬獎金㗎啦試過咧1億4千萬獎金頭獎即係如果冇人中再冧獎嚟嘅所以咧幾時個財神爺睇啱你運氣到啦分鐘就俾你中個大彩咁就搞掂㗎啦你就做到一個成功人士㗎啦再要上一層咧就可以將來可以變成一個富豪㗎啦，可以轉翻嚟呢邊所以咧我哋好信呢個時來運轉嘅所以好多本地人咧喺過年過節啲大時大節嘅時候咧就係一家大細過嚟呢邊咧坐舢板入去叫水上行大運睇一睇我哋嘅避風塘入邊嘅漁村啦珍寶啦喺呢個海上邊遊個啷咯遊個啷一陣間咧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又可以去坐下呢個舢板船呢個舢板船咧就係以前啲老闆咧佢哋拍拖嘅地方啦即係坐住個舢板船咧，然之後食嗰個避風塘嘅海鮮食下呢個艇仔粥又喺呢個艇上面做嘅但係依家咧就係歷史嚟㗎啦舢板船喺度，但係咧船上高咧就冇嘢食㗎啦只係坐喺度觀光嘅啫觀光一間有時去到都要等㗎，都要等位嘅即係唔係未必話次次去到咧我哋都唔使排有時我哋去到咧啲船出咗去嘅話咧都要等一等而家我哋經過呢條隧道咧就係香港仔隧道上高咧就係琴晚我哋上去嗰個太平山啦出咗隧道咧就係香港仔即係我哋個南區你會見到咧就啲老闆嘅別墅咧就喺呢邊㗎啦
我哋嘅海洋公園咧，又係響呢一邊嘅喎，所以一間咧你都會經過見到海洋公園嗰個 logo 嗰個標誌，前面嗰座山咧就係、是、海洋公園嘅地方，車頭嗰座山嗰座山叫林朗山你見到山腰嗰處咧，半山山腰嗰處咧有個標誌嘅，有個標誌嘅，啱啱個橋遮住咗出少少，出咗條橋咧，見到山上面有個標誌。呢個標誌咧，有啲又係龍嚟嘅，其實咧就唔係龍嗰個標誌咧係一隻海馬嚟嘅，即係呢個海洋公園咧，當年咧係由馬會賽馬會咧同政府合作辦嘅，見到冇？係啦，嗰隻係海馬嚟嘅海馬係代表海洋啦，又代表賽馬會咯，所以呢個海洋公園咧係賽馬會出資起嘅。咁呢邊咧就係啲老闆住噶啦，李嘉誠咧就住喺半山嗰處嘅，呢度係睇唔到，喺海洋公園望過嚟就可以望到，咁呢個山咧叫壽神山壽長壽個壽，所以住喺山上邊咧會更加長壽，所以啲山上邊見到啲別墅咧，細嘅都要2億起大間嗰啲要10幾億咁呢邊咧就冇咁多啲高樓大廈咯，少啲咯，比較低密度，所以啲空氣各方面都比較好啲嘅。最近咧就起緊呢個地鐵啦，地鐵，原先預計明年會起好嘅，依家咧就講唔算，即係。